好，大家好，焦点视频黄发海实战完机的时间，荧光幕见到我哋嘅黄发海师傅。大家好，师傅，咁上一集咧，我哋讲完 B B 啊，咁啊，点解会有 B B 啫？就梗系结咗婚啦，系嘛？好事啦，系啦，冇错。咁啊，嗱，师傅，咁其实咧，我成日我都有一个嘅角度啊。即係某程度上咧，我睇好多嘅資訊咧，都講緊話嚟緊往後嘅香港咧，就係女多男少。係。咁啊，女多男少嘅時候咧，就當然可能就會有一啲嘅女士咧，係未必能夠揾到一啲合適嘅男性啊作為伴侶嘅。係，冇錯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咧，就我一定要幫助一啲嘅人士他們有需要的情況的，所以呢我覺得師傅你給一些這樣的資訊呢是作為是最合適的。是 OK， 師傅，我設了一個題目就叫嫁個好男人攻略，看看師傅你怎樣幫他了。在2020年呢最適宜結婚的生肖有沒有一些心水選擇呢？這樣啦，講這個 topic 的時候我們先講說嚟紧来年最适合结婚边三个生肖，跟住再讲呢三个生肖去拍边啲组合系个效果最好啊！好啊，咁啊，你话究竟好唔好男人，好多时候系好取决于你嘅命运同埋你嘅福分。系系啦 ，OK， 我哋先讲第一个生肖啦。嗱，来年有三个生肖系特别利婚姻嘅，系一个属猴，一个属龙，一个属牛。哦，系啦，咁啊，先讲牛先啦。由我上一次讲十二生肖咧，都讲过佢其实今年嘅运势非常之好嘅，亦都系会到处都好多贵人啦，系，同埋佢处事咧都系得心应手嘅，系，咁所以话事业又 OK， 咁啊不如就谂谂结婚啦，系，咁而咧牛得意，牛柏有三个生肖咧就会特别好嘅，系，第一个系属鼠，咁啱咧佢哋系喺正六合啊。咁而六合咧就係互相係各補嘅對方嘅不足嘅，係同埋咧思維上咧可以同步嘅，係同埋互旺大家嘅財氣財運嘅喎，係仲有就係話咧兩個個性格都係比較急嘅人咧就可以同步到速度，哦 ，OK， 咁咧就唔係咁容易嘈交嘅，係嚇，咁亦都咧就係話可以細水長流，亦都可以即係、就是、和氣生財。系开开心心啦，系咁都得意嘅。第二个生肖咧，佢就系配呢个属蛇啦。系如果牛同蛇咧，其实都系叫做半合噶。嗯，半合咧，其实就系话喺婚姻嚟讲系相当之好，可以同苦共共甘嘅。系咁咧，夫妻亦都系有商有量嘅。系啊，主理运都 OK 噶。哦 ，OK。咁呢个一个第二好嘅组合嚟嘅。系咁咧。第三個生肖啦，你拍咧就係、是、呢個屬雞啦。係。本身牛跟雞咧就係、是、亦都係互合嘅。係。咁咧就事業啊財運都係互相係會互旺嘅。係。咁亦都咧就即使大家有情緒分歧嗰陣時咧，係有偈傾，可以慢慢商量嘅。係。就起碼唔會一拍就即刻炒先啦。哦 ，OK， 咁啊好好噶啦已經。係啊，嘈少啲已經喺度。喺翻度啦，咪系咯。OK， 下一个生肖又属猴啦，系呢个第二旺。咁猴嘅今年都系唔错噶，如鱼得水噶。嗯，因为咧就不论你结婚又好，事业都好咧，就好多贵人嘅。系咁咧，亦都有好多长辈助力啊，好多人会突然间俾好多机会俾你。咁事业得嘅话，自然就话谂结婚啦。系嗱，如果系拍蛇咧，咁就。生肖上就叫做六合喎，系咁咧，亦都系一个美满婚姻，仲有就系话互相会包容，互相会扶持嘅，系啊，咁呢个真系好难得啦，系咁至于如果佢拍老鼠咧，咁啊都系半合嘅，系咁啊因为大家个思考都比较敏锐咧，就同步到，你知几激气啊？人哋个转数慢过你好多，你会好怒气噶嘛，系冇错，咁啱两个速度差唔多就 OK 啦，嗯。咁啊，婚姻都美滿嘅，系咁啊，屬龍都唔錯，因為兩個都係猛整嘅人咧，最好就兩個速度都差唔多。嗯，如果你一個快一個慢咧，就好大件事。系 ，OK。第三位屬龍啦，系屬龍咧，今年就非常之運勢唔錯噶。如果喺呢年咧，單身嘅朋友隨時會遇到一個
不錯的對象，是隨時就是愛情和事業兩豐收的，是那呢、如果龍拍猴啊，剛才那個六合啦，是六合就相處是相當之和諧，同埋話最好就係話大家意見會互補啊，嗯，即係唔會話一個廣東一個廣西，係咁起碼就大家埋到攬先啦，嗯，亦都係上等嘅配合嚟嘅，係咁另外咧就如果屬鼠咧，咁啊都唔錯喎，佢互相係配合得到，咁最好就係話大家嘅品味同埋思維咧價值觀都係接近嘅，係咁啊。相處都相當之和諧嘅，同埋咧互相會揾一啲新嘅元素喺個婚姻度，唔會覺得冇情趣悶咁樣。係。咁另外如果拍雞咧，佢啱啱兩個生肖都係合嘅，咁咧就兩個腦袋都係相當之事業心重啦，同埋靈活嘅。係。咁啊，最主要咧兩個人個價值觀係接近，都係可以和諧到老。哦、oh, ，OK， 咁呢个就俾大家有个参考，咁如果揾得到就最好啦。如果你觉得想需要喺法科上嘅话咧，我哋有一个叫做红莲天喜嘅求姻缘嘅法事，系都可以帮得到大家嘅。OK， 嗱咁师傅咁啊喺讲呢一个嘅唔适宜结婚嘅生肖之前，系不如调翻转头，我想请教一条问题先。好啊。咁啊，例如如果就有一啲你知啦，係嘛？即係有時咧，有啲男士咧，硬係就唔爭氣嘅。喺女士角度嚟講，係好似喺度，哇！我等咗你咁耐，你係咪都應該要求婚咧？咁又或者男士比較頓啊，係啦，即係喺感情上比較頓，因為唔係踢一踢喐喐，可能根本收唔到你意思。係啦，即係可能約咗幾次街，係咪㗎？究竟你係咪㗎？係啦，即係自己係男人，大家男人都係比較發覺係呢方面比較蠢啲嘅。係冇錯，好啦，咁喺女士嘅角度嚟講，又點樣可以叫做推動件事啦？係啦，推動到呢件事咧。有兩件事可以做嘅，一個咧就家居風水上啦。係喺個一百位咧，我哋上次講過一百位可以助旺佢啦。係喺一百位加個紅蓮天喜嘅符啦，嗯，即係助旺姻緣啦。另外就可以做一個紅蓮天喜嘅法事啦，同埋就俾一啲符你帶嘅。係咁，你用個符去許願就推動件事咯。O、okay. K， 因為你唔表達，又或者你冇由女仔講噶嘛。係咁，男士又比較蠢啲喎。系，唯有就系用风水玄学去加快件事咯。系，系啦 ，OK， 了解。因为个男人都系咁嘅。系，咁所以你知啊，特别重要系系嘛，即系已经知道嚟紧系女多男少嘅时间，咁梗系有时就遇到好嘢就都要把握嘅。同埋而家女士都系要争嘅。嗯，系啊，即系唔系以前咁嘅，女仔都要争啊。OK。好啦，嗱，咁今集嘅时间咧，其实差唔多。调翻转头，我会想请教师傅咧，就系话一啲下年不适宜结婚嘅生肖要小心嘅。咁我哋就下一集咧，就再请教师傅。好啊，好，我哋多谢黄法海师傅。多谢，拜拜。大家好，焦点视频黄法海实战玄机嘅时间，荧光幕见到我哋嘅黄法海师傅。大家好，师傅，上一集咧，我哋就其实已经讲紧呢个题目啊。叫做嫁个好男人攻略，系 OK， 咁啊，师傅咧就即系俾咗啲意见啦，系鼓励啦，我哋一啲可能就系嚟紧2020年咧，师傅喺玄学嘅角度咧，佢嘅分析咧就系觉得咧适宜结婚嘅三个生肖嘅女士，系 OK， 咁啊，师傅俾咗啲意见，咁如果有兴趣嘅观众咧，女士咧可以不妨去睇翻，系咁今集咧，我哋其实就之前讲咗一啲好嘢啦，系。咁啊，都要講下啲唔好嘢嘅。居安思危啦，大家。係啊，講下啲唔好嘢嘅，俾我哋知道。好多時都要居安思危嘅，我哋冇可能日日都講 good news 噶嘛。好消息都要講一啲壞消息，大家早做準備。係，咁啊，師傅好啦，唔好嘅生肖請起快啦。嗱，咁樣啦，我之前講太歲咧，其實有幾個生肖係犯太歲嘅，刑沖破害。第一個咧就係屬鼠啦，嗯，第二個屬馬啦，第三個屬雞啦。咁點解如果你是犯太歲是避免去結婚呢，容易有什麼情況出現呢？一，你就容易因誤解而結婚，哦、oh, okay. 或者因為衝動，又或者是一個很不正常的情況之下撻著，即是以為那件是好事，怎不知原來是唉，不要說了、okay. 因為我都處理過一些可能八九月之後才生病，因為原來很多事是在你不清晰或者不開心的情況之下，以為那個是你的
另一半，其實那個再相處下去，原來很多東西是大家的思維落差都挺大，那就無謂了，很慘的，即是更慘過沒結，是即是所以建議大家，就是如果那些生肖呢，寧願你看定多少少，即是不要說一下子即刻結，你反而就說喂，如果我跟你拍拖的話，我等多幾個月再看真一點，那個人是不是一個 Mr. Right，定是定是我自己純粹一下子的衝動呢，即不是只是男士的，女士都會這樣的，女士在這樣的意亂情迷的年份呢，一下子去旅行覺得浪漫，哎呀去洛杉磯就了一隻龜了，這樣就做了老襯的了，有時男會身笨早結婚，就是女士呢都不可以亂來的，在一個不清晰的情況之下結婚呢，到幾個月之後可能就會說哎呀怎樣，就知道你的東西了，又來問流年的時候又喊到紙巾都用完了，是OK，那真的要注意一下啦，因為我也試過一些客人 是太歲之後結婚，是OK，那師傅，那我真的想請教了，不好的一段姻缘啦，或者关系啦，咁啊，同埋就系你知有一啲嘅女士咧，其实唔知点解嘅，佢个命格可能特别容易招惹一啲吓唔好嘅嘢嘅，烂桃花啊，系啦，咁又点样可以揾你去帮手同处理咧？嗱，首先咧好得意噶，依几年有冇留意到咧，好兴摆一啲叫干花假花嘅嘢？啊，系啊，系啊。其實我第二啲媒體都講過啦，呢啲盡量少放喺屋企嘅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以前有啲個案咧，就係話好奇怪嘅，一個女仔讀飽書，個樣又 OK， 係外在條件都絕對冇問題嘅。係咁啊，父母亦都個教育嘅管理層啦。係咁啊，住喺香港一個中產嘅屋苑啦。係上到去嘅嗰、那個，如果我哋拆開八格，就係每一個宮位代表唔同嘅人啫嘛。係阿女嘅宮位咧，就喺東南。咁咧喺東南就見到一抽呢個假嘅滿天星。哦 ，OK。咁咧就發覺佢拍嚟拍去咧，都係昙花一現。係。咁同埋咧，個男仔都係即係真係衰仔。係啦，即係唔會有實在嘅嘢嘅。嗯。啊，咁啊，所以第一件事，屋企假花乾花唔好亂咁擺。係。啊，如果有的話，你就麻煩清咗佢啦。係，因為一擺咧，又咁啱係嗰個流年飛星係個感情位啊，又或者係你個代表你個宮位嘅話咧，咁容易就會有爛桃花。係，又或者一啲遇到啲唔係咁好嘅男人啦。嗯，係啦。OK。係。咁啊，師傅呢個係一啲風水嘅角度。咁如果喺法科上咧，係之前我講符嗰 part 咧。咁有一個斷愛桃花嘅符，係專係俾一啲太旺桃花嘅人用嘅，係即係例如你身邊嘅男人太多烏蠅曱甴，或者你覺得唔想要咁多啦，你都可以用呢個符去減輕嘅，係咁當然你要觀察個情況啦，係咁同埋就係話首先就話間屋唔好有呢、這個乾花假花，同埋如果水種植物咧，啲水一污糟就要換啊。是我發覺很多人咧啲水冇換嘅，係我上到見到污糟糟養緊蚊嘅啦，嚇咁啊，梗係會有好多烏蠅曱甴嚟啦，係就個風水講嘅呼形喝象啊嘛，你咁樣梗係乜都嚟啦，係啊啱啊，係啊就尤其是喺翻個子女個嗰個宮位，係 OK。咁啊，師傅，咁我想請教啦，即係喺一啲嘅法事或者符咒上面點樣可以幫到咧？頭先講咗咧，就係嗰、那個我哋有個叫斷外緣嘅符啦，係或者係我哋可以求法事求姻緣咧，係求喺咒表度，同埋我哋響符咒度特別同壇講咧，就話佢要求一個真姻緣，係咁我哋向護合先師或者我哋祖師爺特別係安排一個好姻緣俾佢。咁佢可以嗰段時間咧有約會就可以去觀察一下啦。咁如果啱啱開始約會，個男仔有基本資料有中文名嘅，你俾我掛起下掛去談佢 check 下，呢、這個人靠唔靠得住先？係。OK， 咁師傅嗱，即係頭先你所講咧，有一啲爛嘅桃花咧，可以斬咗佢嘅。係。係咪？避咗。避咗佢嘅。OK， 咁嗰啲係等同於好似例如就係話隔咗啲小人咁樣，係咪咧？類似。
因為在符嗰度咧，特別係寫明係幾多叫斷外緣桃花，係咁同埋咧，亦都可以求一叫真姻緣，響做法事特別係求真姻緣，咁老天爺咧和合意先，就要安排一啲好啲、實在啲嘅人俾你。嗯、跟住嗰啲小烏蠅曱甴咧，就你自己篩選啦。係，OK。咁啊，師傅，我就問一條好貪心嘅問題，有冇話幾時見效？通常做完法事大約係兩至三個禮拜到啦。OK， 兩至三個禮拜到啦。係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其實都唔係有興趣啊，有需要咧，就真係不妨係啦，揾下，例如好似師傅呢啲實踐型嘅師傅咁啊，處理咗佢啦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今集嘅時間咧差唔多，下一集咧我哋再請教師傅咧，其餘一啲玄學風水上嘅問題。多謝大家，好多謝黃法海師傅。